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花遊麗嘅 channel 啊！大家知唔知我今日叫大家過嚟要做啲咩咧？年度回顧。今日係每人有一個 presentation 嘅時間去分享一下你哋2025年咧做咗啲乜嘢啦。我都知大家今年係過得特別辛苦㗎啦，所以我哋今日係會競逐幾個獎項嘅。我都準備咗我哋嘅證書頒發。咁多證書啊！係人人有獎永不落。最強逆境求生獎啦，第二個獎咧叫做最大轉變獎啊，最懂得享受人生獎，最活在當下獎嘅追夢成功。呢個好難定義喎，咩叫成功？你哋 presentation 邊一 part 係成功，由我哋自己決定嘅。OK 可能阿 Team 咧，我哋參加戰鬥啦，贏嗰個 present 先啦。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包咧阿肥，然後 Anthony、十冰同埋 Yuna。哇！呢個係健康嘅膚色嚟㗎。我係包咧啦，我而家做咗3個職業，有呢個幕前啦、爬蟲導師同埋一個占卜師嘅。嗱，今年咧我就 total 去咗5次旅行啦，3次台灣同埋2次日本嘅。我今年有一句 slogan 啊，就係學會享受放空啊。好多年前咧有講過，我覺得瞓覺同埋煲劇對我嚟講係好折磨嘅一件事。係。我今年咧係學會咗點樣多煲多啲劇。我知你一個禮拜會嘥幾多時間去躺平啊？而家日都係。我使賺錢啊！上面就係工作等於娛樂啊，因為我覺得我嘅人生就好似工作，工作就好似娛樂咁。即係去嗰啲 event 啊，或者做好多活動咧，都係一邊玩一邊做嘢。哇！呢一個係我2025年睇過嘅動漫。好多。我成世睇喎。我真係冇睇咁多。我覺得最好睇嘅係呢一部，推薦大家可以睇一下。係。呢個擁有超常技能異世界流浪美食家，可以同大家坦白一下。2025年咧，我嘅開支係不斷上升，係冇跌過嘅。顛覆咗我25年嚟嘅生活習慣。呢度係我今年做嘅主題之一啊，就係 gym 主題啊，重新踏入咗做 gym 嘅世界，希望可以健身。Jam 9係啦，我今年係拍咗咁多條爬蟲主題嘅系列片嘅，簡單地分享一下過去嗰12個月我做咗啲乜嘢。1月份嘅我咧係搞咗一個爬蟲市集嘅，係史無前例嘅咁多人過嚟啦，同埋我整咗一隻好靚嘅指甲。好多嚟支持。我由2月份開始咧係買咗好多張 SD 卡咯，屈指一算應該係買咗6張咁樣啦。應該6張，有1張係我幫你買嘅，記得。係我生日當日咧係出咗一個 story 嘅，就係問今年嘅目標啦，有4個，就係呢個增肌、休息、旅行同心態調整。但係接下來咧我就會用3月份去到12月份話俾大家知我點樣達到呢4個嘅目標啦。3月份係我人生第一次入學校教人生嘅生涯規劃講座，然後就係做咗30日嘅挑戰，好辛苦啊！我想講，我見到都好辛苦。4月份真係人生災難，我踩咗場單車喺個斜坡度碌咗落去啦，損手爛腳，帶住個傷勢去咗個石門島旅行。你係咪出嗰個 Red Bull event 周圍同人講你仆街？係啊！5月份我整咗第2個市集，就係動漫主題啦。跟住咧呢一張相好值得分享，我特登揀呢一張相咧係因為我哋唔知點解啦嚇，10幾度咧。淨係着到咁單薄喺行山場，同我今日咁樣嘅，好多好多無法比較喎。唔知點解要着呢啲小背心啦，跟住再加對咁嘅低能鞋啦，行山啊！我係差啲喊同發脾氣咯。見唔見到呢張相？哇！咩事啊？我完全唔記得咗。到甩碌。哦。係啦，呢個 keep 住睇醫生同埋拍咗個 MV 咯。我想幫我哋去嗰個祠堂，但係嗰個學校已經拆咗啦。即係我哋最後一個喺嗰度拍嘢。哇！好值錢㗎。真係㗎。絕版 MV。有粟米嘅。你記唔記得呢條粟米係發生咩事咧？哦 High 落船隊打邊爐。係要 High 嗰條粟米。米就係最重要嘅嘢啦。開始準備緊我哋嘅音樂會，呢一張相就係拍住燒影嘅。呢個都好值得一提啊！見唔見到呢度好細路啊？係啊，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用全英文教爬蟲。係。多啲掌聲鼓勵。8月見到啦，就係有呢個我哋嘅音樂會啦，去咗轉台灣啦，跟住影嗰啲即影即有啦，忙碌地度過。9月份好簡單嘅啫，gym。10月份值得分享嘅就係呢一個手上嘅所有戰利品。1月份gym 同埋靚女嘅我。靚女呢個好緊要。做 gym 咯。我想問你去到11月份多幾多套做 gym 嘅衫啊？多咗10套。12月份就有呢一個全新 style 嘅花遊領啦，同埋呢一條裙咧就係我獎勵自己嘅，就係7月份教咗全英文嘅爬蟲班之後，我就走去日本買咗啲裙啦。好貴㗎喎。係啊，好貴啊呢條裙。係啊。2026年咧喺數字上高，大家都見到我喺社交媒體上高係有數字嘅要求，希望可以做到啦。人生係比較多啲嘅，包括我想搬屋啦，我要學多幾種算命啦，life balance。好鑑於咧，我今年實在用咗太多錢，所以下年嘅我咧，我決定希望每個月可以儲1萬蚊啦。我嘅 PowerPoint 嘅 presentation。大家好，我係阿肥。好嘅，上面嗰個就係我嘅 IG，下邊嗰啲就講廁所嘅。好出名㗎個廁所。咁咧呢張相咧就我第一次上。處理咗個 first time 個 first。第一次
次上飛鵝山影相，就呢個我畫嘅。OK，呢個算錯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就係1月嘅發生嘅嘢啦，冇咁多嗰啲咩本年總結啊嗰啲。就第1月咧，我哋就去咗 BBQ 露營啦，記唔記得啊？我記得啦，自己先再睇翻㗎。睇十邊個樣腫咗嘅，呢隻牙剝晒，剝晒。跟住咧，我去咗一個勁高嘅地方屙尿啊！幾高啊？想問。其實101樓啊，敏遠天啊。第一次屙尿嘅時候就望住呢度啦，同埋咧就去咗 ViuTV 做咗個節目，開心。幾好喎！呢個就係阿天，我第一次聽阿 Capella 嘅現場 live 啦，非常之 impressive 嘅，就係好好聽嘅。大家冇去到係大家嘅損失。而咧幫阿天50兵咗星搞咗個 busking 嘅，咁就叫咗好多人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差唔多咧係一個我理想中最完美嘅 busking。好啦，有 bass 啦，有吉他啦，有木吉他啦，有琴啦。其實好難揾到咁多樂手啦。其實咧，我拎咗個痛風翻屋企。咁我而家出街嗰陣出街係要拎呢個拐杖嘅。我記得有一排咧，你係攞住支拐杖拍 views 㗎。完全唔記得。拐杖翻公司咧，趌下都嚟咗話，咁我都試下先。呢個就係咯，好多年冇嘅 ocean park 嚟玩碰碰車。我想講佢嗰日真係勁開心咯。係。3月同佢啲好欣賞嘅YouTuber 合作啦，我哋跟住之後仲有呢啲啲細個睇嘅明星啦咁樣。同埋1月份咧，我哋去咗第一屆嘅 Developer 做司儀嘅，咁就幫翻嚟頂嘅。同時咧，我 friend 咧就去咗旅行嘅，有啲小動物俾我照顧嘅。咁啊，第一隻係倉鼠定狗嚟？飛鼠。咁佢要食啲咩？要食提子啊，雞肉、奶粉。我記得嗰段時間咧，阿肥係好認真煮呢啲嘢食咯，即係平時佢煮俾自己都冇咁認真嘅。5月咧就冇咩事發生啦，我兄弟生日啊，呢兩個兄弟再呢個兄弟啊，3位兄弟生日啊，幾開心。點解唔得㗎？我咁樣真係知嘅啦。之前係有超記住嘅啊，其實唔講唔知係你。勁咯！去到6月咧就受邀呢個青年夢工廠咧，就去嗰啲類似嗰度咧做 sharing，咁樣就帶嗰啲青年一齊入去廁所啊！呢個俾10分咁樣，你俾幾多分咧？跟住佢話俾唔到啊，一齊睇啊！跟住就好過癮。好有意思，但係點解你哋兩個樣好似被逼咁嘅？呢個又係我啲 friend 嚟支持我嘅，有啲遠啊喺屯門。6月仲有啲咩發生咧？我哋拍 MV 嘅。有女啊，真係大家高興。同期咧，我記得都收風嚟緊，都會搞 show 啊，又開始喺度籌備。跟住之後，阿添就WhatsApp我，我都想出碟喎，又要整 CD 啦，嗰啲 click 卡勁多嘢搞。7月就拍 MV 啊，跟住就剪啊咁啊，跟住同期又要整啲 poster。點解我啲唔係你係咪好憎我咧？點解我一幅相係靚嘅？好啊，嗰張係十兵。嗱，十兵嗰日做咗超級大 PA，成個造型都好 PA 啊！好笑。7月有啲咩做咧？睇班傑老師演唱會，做啲咩好玩？開始即係中和下啲辛苦啦。跟住又要再辛苦啦，要好搞數啊！跟住嗰張咧，個肚腩仔飛出。你唔講笑，點啊送到？跟住就搞數啫，送分㗎喎。跟住8月有個朋友請我睇 GJ 嘅演唱會，勁開心啊！有成期嘅張都請我去喎。我影啊！我幫你影到咁靚，搞錯。用嘅卡卡啊！音啊，我買嘅張卡。係啊，就係揀得好好啊！唔知點解你揀呢張？我有拍條 views 解釋。我有第一次迪士尼，我哋今年做咗好多地方。你好多第一次。梗係啦，乜都冇做過，以前就係做嘢，而家都係做嘢。OK，10月啦，哇！去咗澳門，知咗勁多錢。呢個雪糕食下面嗰個係普通鞋嚟，即係我即刻上去炒通粉。我都未見過炒通粉第二個喎。10月去咗個好好玩嘅萬聖節主題音樂節 ，OK 啊！啲 PR 可以聯絡我哋啊。同埋我去蘭桂坊，即係一齊玩慶祝呢個萬聖節，又唔好嘥一套衫啊嘛，即係迪士尼着，跟住揾到卡蘇。11月即係搞個免費嘅 Jazz 音樂節，免費入場，勁開心，勁熱鬧，你睇話多人到黐線。十兵帶咗我哋食豆滾啊！好忙嘅呢個食雞骨，每3分鐘定5分鐘起身炒嘅。炒。喂，多數都係我炒喎。咩啊？我炒啊！起碼唔事。我隔離係邊個嚟㗎？我啊。跟住12月去咗個泰國旅行，跟住嗨晒，好嗨！第一次可以喺泰國 call 啲10人車啊，去巴黎啊，跟住就來回啊，跟住就喺唐人街飲茶啊，亂咁嚟啲行程，但係好開心，食咗個1000幾蚊咧泰國港紙啊，嘅烏拉卡聲，多影相搭棚咧，根本就千祈唔好去。咧12月諗住啊搞多個不成咧，不過就慘淡收場啦，冇得周落人啫嘛。跟住去完泰國啦，我哋翻嚟第日就可以幫個 friend 搞酒精爐，做酒吧呢啲就啲組仔組女，跟住全部已經有一半飲醉晒，超開心。然之後我哋去倒數 party，我知啊，有 Yuna 㗎嘛。見到 Yuna，已經嗨晒啦。05年最終嘅目標 Morphy，自己跳上我大髀。哇！真係。哇！呢個真係成就啊，寫個 CV。真係。我寫個 CV 第一次有貓咪啊跳上我大髀唔就啊！你睇咁樣坐喺度，當咗係咩啊？當咗係副人。你 feel 到你有好多熱量嘅。我都覺。1月。係好突然嘅。加樓梯。有呢啲嘢嘅咩？有啊。目標希望再 fit 啲啦。但我入超級嗰陣咧，當初啊2023年咧150kg，瘦咗30kg啊！哇！咁都真係幾瘦喎。揾到啲即係想做嘅嘢，都停擺咗成日。我前後都係揾我，我以前都有拍啲廣告啊 MV 啊。咁到我 present 啦，咁咧因為咧就係主持人話要3分鐘嘅，咁我想整一個好簡單嘅 PowerPoint，就希望3分鐘嘅。哇！好，我要
叫做 Anthony Chow， 中文名叫周總。咁我嘅 MBTI 咧係 ES， 佢自己都笑。我就冇1至12月咁樣，因為得3分鐘，咁我就好整合咗4個 point， 即係目標仔咁樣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 Doctor 嘅 BB 讀完咗啦，所以最高學歷真係。咁樣就讀咗都一段時間，終於搞掂啦。咁就好開心嘅。我係6月搞掂晒，其實係啱上2個幾星期，所有啲文件先至處理完，所以我嚟緊5月有得閒畢業過啦耶！你會唔會邀請我哋咁多個去㗎？喺香港㗎，係飛唔知飛去邊？立即應該喺法國或者吉隆坡或者新加坡，要睇邊區得畢業生多啲咯。就唔會喺香港。咁你想唔想我哋出席你嘅畢業禮啊？你哋自己俾機票先。我會有片圖帶翻嚟同你影相。到時候 Anthony 就話：嗱，我仲有5分鐘時間俾你哋影啊！你哋快啲影完我就走㗎啦。我8月去咗呢個揸飛機，好開心嘅。搭飛機遇過最開心嘅事係咩事咧？好驚，係啦，成條命喺飛機上面，我自己控制唔到。小型飛機係比飛機重啲㗎嘛，咁第一次你頭10秒好開心，好離地啦咁樣，跟住去到幾分鐘之後，哇好挫啦，跟住之後開始想嘔啦，啲頭暈啦開始。因為我飛10個零鐘咁樣嘅，咁我2-3個鐘之後，即係2-3堂之後開始識機啦。咁真係好玩嘅，咁同埋喺嗰度係終於好似放低香港嘅工作，終於可以去玩啦。咁我嚟緊今年都會再繼續去學飛嘅，因為學揸飛機要可能揸60幾個鐘嘅，咁我而家先10零個鐘，咁所以係要 keep 住每年可能都要去咁樣。之前同朋友開咗間 gym room， 你哋都有上過去。上年仲會擔心死啦，開始蝕錢啊咁樣。但今年係生意係好咗嘅，因為全靠我個 partner 係 Ella。好勤力嘅，好幫得手。哇，冇 friend 嘅，我即係成日以為同 friend 一齊做 partner 咧係會嘈交噶嘛，零啊，冇嘈過交嘅。你好彩啊！開心有呢個 partner， 5年幾6年，即係由疫情至到而家咁樣，哇，係未有一個咁投契嘅一個人。跟住最尾咧，呢個就寫得好含糊，敢面對自己曾經逃避的困難。性取向。以前我係諗住逃避，但係因為今年咧識咗一啲朋友係啲即係唔好彩就唔好彩，但係感恩會識到呢啲朋友咁樣，或者幫助到。呢個係我揸過架飛機。哇，幾大喎！哇，你整到咁嘅你。搞到咁得唔得㗎？係，我都去咗好多嘅地方，我去咗10次旅行。哇！我已經知道嗰個獎係俾邊個。係，最會再多嘛。主要東南亞嘅，即係我最中意去泰國啦、曼谷，我去4次，係啦，新加坡去1次，台北去1次，福岡去1次，札幌去1次。跟住去咗歐洲就倫敦係學揸飛機啦，去咗2星期，不過又去咗1個星期。好咁其實咧我自己咧就見工。其實佢兩個都身白做啦，見工嘅。教學界嘅級別果然係唔同啲嘅。其實我係音樂呢個界別，我覺得就本身好似有啲叫做有啲位置㗎啦。係。咁我又可以再上多去多啲。我見到咁嘅錄音4人，好想。點解要咁騎呢嘅？你俾我講埋先。你淨係幫學校咧攞咗呢啲比賽攞獎咧，其實咧每攞一個獎咧，即金咧就有個含量係好高嘅，全部都係講緊即係加人工嘅起度。換言之，揾你嚟之間係咪拎硬獎？係。真係唔好咁講，但係如果你揾我嘅話咧，你都坐銀望金嘅。為咗攞個金獎，背後啲學生嗰啲笑容都係要出去學。唔可以咁樣抵我。每星期好期待見到周成，所以我喺2025年有41場演出，其實都幾多。你默默做咗咁多嘢。係啊，我都唔覺得，數一數下，我自己有抹低，即係計翻自己賺嘅幾多錢。工作上係，我覺得係好豐盛。工作等於娛樂，其實呢啲係我娛樂嚟嘅。好。你好意思擺出嚟？我係一個音樂老師，其實我都一個幕前㗎嘛，係咪先？好，你個一個 good 係講晒 good。2025年咧有得繼續俾我拍片，其實好開心嘅。拍片係俾我工作上要放鬆下。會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 Benz 係咪啊？咁 sad 嘅節目，呢佢自己唔知咁。我都唔記得咗打啲咩。朋友加嘅拒絕。2025年咧其實係一個轉變嚟嘅，因為2024年咧係好多好 shit 嘅事發生㗎嘛，架車。total loss 咗，喺呢一年慢慢 tune 翻個心態，即係好彩遇咗啲朋友，咁 tune 翻啱個心態咧。2025年最尾我覺得埋尾係 OK 嘅，即係如果冇呢啲咁嘅心態，我覺得2025年一定係會衰過2024。咁但係我覺得只會越嚟越好嘅，都係正面係對於人生係好重要。呢啲唔好嘅嘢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學習嚟。講得好。Next year 即係今年嘅 target 咧，就係希望行到揸飛機呢條路有
1/3啦，即係20個鐘左右，就可以做到考到第一張 cert， 有一張 cert 叫做 first solo， 就已經冇教練喺度啦，要自己一個人揸飛機出海翻嚟咁樣。係啦，第二樣嘢就因為我之前我覺得好似去到個樽頸位，即係可能有個演奏級 distinction， 咁但係可能想再考高級啲咁樣。23、24年我好勤力嘅，但25年好似自己懶咗，係有呢3個目標，最重要都係下邊嗰啲。哇！你冇下邊，好老土啊！你呢啲。運講完，我哋一齊指一個 Anthony 下年要 focus 啲要做到嘅嘢。啱而家指嗰個 LOVE， 我都係 LOVE， 我係善思啊，我都係 love。大家覺得佢唔愛人啊？你指呢個啊？你可以真誠啲嘅。真誠嘅咯你可以再真誠啲嘅，先界定下朋友同其他關係。你會講啊，當邊個係朋友，邊個係朋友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嗰個真係你朋友，你會點樣對佢？同你 expect 佢想點樣對你？我肯俾時間出嚟，因為時間係我嘅資源。如果佢係我朋友，我係會用資源去 support 佢，因為我份人係熱誠，我唔識點樣去話關心佢，越講越好似佢都係仲係咁 sad 咁樣啦。用錢答佢。咁但係如果用資源上面，我俾到佢陪到佢，或者做到一樣嘢，咁呢啲可能對於我覺得好實際幫到佢，咁呢啲可能係會我嘅一個付出。但係仲係最尾多啲愛自己，關心自己情感。原來我發覺我自己係有情緒，係啊，以前唔覺得自己有嘅，喺1、2年開始 feel 到原來自己係會有情緒，同埋最緊要身體健康，唔係我係大家都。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我嘅2025年度演講啊，係啦，咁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命題係啲乜嘢咧？好，今年好忙，年年都係咁講嘅。今年好搶，年年都係咁講嘅。今年發生咗好多事，真係好多。發生咗啲咩事咧？2025係我本人最後一年2字頭啦，冇錯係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就自己執相嘅時候都見到有自己所有嘅2字頭係嗰個變化幾驚人嘅，係啦，佢嘅顏值係不斷提升嘅，我知道。自己大家講到會咁樣講。2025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去過最多國家嘅一年，係啦。2025年係我阿媽剪咗留咗60年、60幾年嘅長頭髮，呢個係最得人驚嘅，係啦。佢中意用呢個顏文字啊！好，2025年係我拍 YouTube 嘅第5年啦，冇錯係啦，估唔到我原來都已經可以算係一個 YouTube 嘅 old 師傅啦。2025年就係我唱 Acapella 10年啦，2025年係 Pokemon 嘅29週年，原來比卡西同我一樣咧，都係29歲嘅。1月就係我準備去 interview， 係啦，咁我準備 interview 就11條片嘅，啱啱去完旅行之後咧，翻到嚟香港，但係咧過5日咧，佢就要交條片啦。唔知點解係呢幅相。然後咧，我發燒病到7彩，我咧所以有一塊面咧拍片嘅時候係灰色嘅。呢個自拍係臨去蘭桂坊喎。話説我本人生日係啦，咁咧我生日嘅時候咧，大家咧就好想去海淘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大家就好嗨咁樣自拍啦。呢個係我應大家自拍嘅，因為呢自拍冇我份嘅。即係話說4月咧，真係有浮啊，係收到 offer 就去 interview， 再加埋去旅行啦。咁但係咧好不幸地咧，就係去 interview 嘅時候，第1日一落地咧，我就已經懷疑咗啦。5月收到 offer 呢個就不用疏啦，定係擺落去會同我回顧啦。呢個係6月我睇 MV 嘅時候，我反咗好大嘅白眼，係因為翻嚟真係做啲好偽資訊嘅嘢。好7月同埋8月咧，呢個係7月我哋拍片嘅時候咧，就同呢隻旅行我拍片，我就好開心啦，我就勁中意佢啦，因為佢個樣唔知好有氣感。佢中意實兵嘅鴨。10月係啲乜嘢咧？就我人生第一次中爵士，仲要唔係中1次，係同一日裏面中咗2次。我唔知邊隻雀咁討厭我，係啦。有啲咩係慘得過中爵士，即係中2次？我希望你腸胃健康而有。11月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就係咧唔係我食屎，好咗陰公產啊！我煮飯嘅時候咧，扭開嗰個沙爹醬，跟住之後大概好實啦，咁我咪扭咗佢咁樣樣，然後咧就搞到成身都係咖喱醬。好12月嘅趣聞係啲乜嘢咧？就係話說我哋咧呢度有條線叫 Elizabeth Line，咁咧我覺得佢個 pattern 好靚，佢條頸巾我就買條頸巾啦，我覺得自己成為咗一個鐵膠啦。大家可以估下拍啲咩片啊？冇錯，係啦，唔係即係咁講，你拍咗好多唔同嘅片嘅其實。咩叫嘥聲？通心係咩嚟㗎？談心係咪？談心通緊張嘅時候。OK， 好，點樣洗衫我學咗。散心唔係洗衫喎，燙衫。都要加 U 係點㗎？學咗點樣去逃票哦。逃票，英國搭火車逃票。學咗點樣夾住個電話同埋銀包喺條街嗰度，等佢唔好俾人搶嘢。2026年有啲乜嘢計劃咧？我睇到唔好使晒另一半嘅錢。變大隻變靚啲，呢個就隨心啦，係啦。雖然本身就天生麗質嘅。好，係咪會咁樣講，自己大家講都會咁樣講。2025年咧，應該就係奔落過我最忙同埋最病態嘅一年啦。其實2025年應該係我意想唔到嘅，原來我會有呢個咁嘅機會，可以去開咁多音樂會，做咁多表演，同埋好應該要值得為自己鼓掌，同埋係覺得係慶幸自己可以接受咁多嘢。都係係啦，將踏入3字頭啦，希望我自己都可以 proud 我自己。多謝大家。呢個係我哋咁多個變身最精準、最有效率，係啊，最有學霸果然係學霸。有請十兵2025年嘅 report。我係十兵眼一下射咯。好，回顧下我2025先。
心情就好似跳樓機咁，有時高潮，有時好低潮，通常都係低潮。跟住咧，藍色就係我喜歡的顏色，因為今年都比較抑鬱啦。然之後我總結我今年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我健康問題啊！我識 lift 咗好多次㗎啦，即係一年咧工作量真係好多啦。因為我嗰個位咧，其實幕前加幕後，我幕前都有嘢做啦，幕前幕後都係。咁 kind of 好似打緊兩份工，但係可能大家唔察覺，身體健康係嚴重 drop 晒落去㗎，係真係好差。可以問下路德維個醫生睇過今年11月？睇咗好多次啦，佢一嚟到問係咪又係免疫力失調啊？係啊，覺得係比起以前比較差嘅一年嘅，因為好多嘢都係比較停滯啦、迷失啦，即係遇到好多貴人啊、好人，但係我會覺得我唔係好清楚自己喺邊方面鑽研會比較好少少，咁啊集中力唔夠啦，唔夠勁啦。不過唔好嘅嘢，同時都好感激好多嘅第一次嘅，一陣會講嗱，因為我費事好似咁 sad 咁啦，我想講咧，原來26歲最好嘅活動係 me time， 我睇 Netflix 啊，真㗎，咁啊大家一定要睇呢4套啊，因為真係好好睇，係令到我喺谷底跳翻上嚟成個人，我係完全可以喺 through 呢4套入邊咧，我唔記得晒現實嘅麻煩。右上角係咩嚟？假圖啊！右上角係黑白大廚宴啦，跟住呢個單身即地獄啦 ，Emily in Paris 啦，同埋一吻爆炸咯。咁但係今年都好多成功嘅嘢啦，我冇諗過有啲節目或者係有啲嘢我都係 hold 得住嘅。我有時都會冇乜自信，覺得啊死啦，個嘉賓會唔會係好高 level？我喺呢一度唔係好 touch 到佢，講唔到啲咩話題咁樣，都有出入呢個平台啦。咁其實我都有好多嘗試嘅，同洪卓立啊、193啊，同埋我真係好中意呢兩個女仔啦，好真誠，即係同佢哋一齊拍片，我自己都多咗唔同嘅得着。有人要反應嘅。做咩啊？我張相有啲問題啊！咩啊？冇咗佢，我張相 cut 咗個樣。冇 cut 啊！呢張相本身係冇嚟㗎，係啊。有啲系列咧，我覺得今年做得幾成功，但係就係缺乏集中。我應該下年咧會全力以赴咁樣去做呢啲系列嘅，分享類似呢啲嘅日常。我覺得越日常越 true 嘅自己係越多人中意睇㗎。但係你越係 plan，你係冇人會睇㗎。係啊，我23年嗰時好多日常片啊，係啊，跟住但係嗰時係好多人睇。所以我覺得人設唔需要真係要構造出嚟做自己，我覺得係最好嘅。呢啲小劇場我都係 through 自己嘅性格，我比較火爆少少㗎啦。咁啊獅子座性格，同埋可能喺一啲音樂上改下詞啊都 OK 嘅。其實我今年 set 咗目標係想4萬 follower，但未做到啦。呢個so shame 好啦，攞開佢啦。一樣嘢我係覺得自己係挺廢嘅，一直都同人講啊，好想點，好想點，好想有個作品，但係其實我一直冇開始過咯。就係可以係話一直拖啦。我會覺得呢一樣嘢發生，但係我會唔擺時間落去先咯。我成日都覺得建立咗自己 IG 再做音樂啦，應該會多人睇啲。咁其實下年反正我得閒啲啦，咁就應該所有嘢一齊做啦。一約朋友整親手，我用我嘅 multi-tasking 能力去 call 把車，跟住999買機票，台灣整親斷手嘅，跟住第一次剝智慧齒啦，第一次去 glamping 啦咁樣啦。2月就開始多咗少少 beauty 啦，因為我覺得咧我個人好唔 beauty 咯，唔係唔 beautiful， 係好唔啱 beauty 呢一個 image。你咧呢太靚。咁梗係啦，我有鑽研化妝，亦都係我今年最大嘅成就。我想講係都幾開心嘅，第一次廣東話嗰個都係幾開心啦，同埋有跳舞啦，雖然有啲人話我跳舞唔係好睇啦。4月開始同花落嚟就做 gym 啦，聽講有人會開始做 gym 咯喎。因為我第一次咧母親節真係好用心準備俾我阿媽啦，好多嘢。我真係因為我想報答翻我媽咪，佢真係好努力嘅人啦，咁我就即係做咗好多嘢啦。呢張就係我都唔知佢哋兩個乜水。我覺得幾搞笑咯，啲人成日好想同花落嚟傾偈咯。講笑。對住啲花鳥對嘢食咁樣嘅，好似好肚餓喎。跟住第一次同花落嚟去台灣啦，咁因為6月咧就收到呢一個有自己名嘅罐，幾開心嘅，好似有啲代表。然之後6月就超級忙整阿天嘅 MV 啦，飛都好辛苦，我哋都就冧㗎啦。跟住冧咗啦。7月就繼續冧啦，7月再冧多次落去啦，就係 High Rocks 啦，即係做運動啦，即係講真，真係極限。然之後8月咧，其實雖然好辛苦，但我覺得我哋3個一齊跳舞都係我幾開心嘅回憶咯。辛苦啦，都叫完成咗大家嘅 show， 係好積極做運動啦。9月有啲目標啦，10月就繼續做運動。見到 Melody 本人啦。咁我哋就一齊去咗 Melody Kurumi 嘅跑步啦。呢個咩嚟㗎？11月我覺得做咩啊？真係我冇露嘢，我想講我靚啫嘛，做咩啫？你真係幾靚。咁梗係啦，就係我覺得我嘅身心真係透支，我就嚟頂唔順，咁所以我就覺得要去個 trip 啦，就休養 trip，咁就係咯，自己一個食醬油蟹啦。然之後12月咧，突然間又多咗好多機會喎，入學校 sharing 啦，然之後有同 Anthony 去 busking 啦。好啦，重大嘅消息就係12月30日就係我人生第一份全職嘅畢業啦。有咩感受啊？第一份全職畢業。哇，冇啦，我會喊嘅。唔緊要啦，我第一份 quit 嗰陣我都喊。好 ，what's next？就係講翻啱啱嘅系列啦，全部都會繼續拍，加上爆上去嘅。今年所有目標係只會 focus 翻自己拍嘅嘢，因為我覺得過往我太過分散，所有嘢都想做，或者想同其他人合作，想即係可能幫下唔同人。咁但係我覺得唔好啦，focus 自己啦。咁
點解呢個阿飛係最大感受嘅？因為佢幫我睇嗰個咩紫微斗數啦 ，through AI。唔好咁衝動講嘢，諗3秒先。係啦，咁我 which is 呢個係真喺我腦袋度出現咗咯，3秒沉默定案，因為我係比較爆啲啦，我會成日因為情緒而咁樣啦，即係就算點樣 focus 嘢都好，都唔好忽略身邊嘅人嘅感受咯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未來繼續見嘅。咁啦，咁我就係 Yuna 啦。咁咧我就2025嘅回顧咧，就係覺得感嘆就係呢個位置，覺得原來時間係覺得好快嘅。2025年咧就比起以前咧，抽多咗好多時間陪屋企人團聚啦。因為自從我由19歲搬咗出嚟自己住嘅時候咧，咁就有幾年咧都1年都未必可能見一次屋企人啦。但係你睇到話上年嘅 Chill Up 嘅片咧，我當中有提及到咧覺得自己唔孝順咁所以咧我今年咧係做到嘅，我會覺得自己係孝順啲。我好記得啊，你好耐之前有一次咧就係用嗰個錦囊咧打俾爸爸問嗰首歌係乜嘢，係啦，跟住爸爸答完之後咧就有以下呢啲感觸啦，就你哋都話爸爸好錫我啦，但係我自己覺得自己唔係好孝順咁樣。好叻啊你，好勇敢啊其實。我今年咧就去咗4個旅行啦，泰國、韓國、台灣。咁咧我今年咧就達到個小目標啦，就係有4萬個 followers 啦。然之後我要注意翻就係我改咗我個 account 名嘅，就係 Yuna 羅斯。點解？本身係羅斯 key， 但係我覺得好似冇 Yuna 呢個字，好似唔係咁好啊，所以我就改咗啦。今年咧其實係有一個說做就做嘅活動嘅，就係我突然之間咧就好想買車啦，同埋揸車嘅。所以我諗住自己咧喺呢1年咧一 take pass 咧就搞掂咗所有嘢㗎啦。點知原來係未如我所願嘅。筆試啦，聽人講咧覺得好簡單白超識啦，但係我竟然筆試已經係 fail 咗啦。然之後咧俾我阿媽笑啦，就話嚇我哋考一次啫喎。去到路試啦，就係啱啱都考咗嘅，但係就肥咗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呢個就係我嘅成績表啦。今日咧我就要分享我年度最喜愛嘅食物，就係辣椒炒肉，係不分牌子嘅，即係 anywhere 嘅辣椒炒肉咧我都係會試嘅。我已經報咗無數個 friend 咧係本身唔食辣椒炒肉嘅人咧，係唔識呢項嘅菜式嘅人咧，同我食過飯之後咧就已經愛識煮啊！我識啊，但係冇得咁好食咯。我未食過，咁你就要同我食飯啦。佢有個秘技咧就係要加少少酒咯。好啦，咁咧我就分享啦，簡潔啦，就係1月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全年最瘦嘅時期咧，就有44 kg 啦，見到好苗條咁樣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咧就去咗 AIA 不停飛中咗個大獎，係啦。但係我想講俾大家知咧，就係呢個嘢好壓住我屋企嘅位置咯。我而家好想處理咗佢，我連嗰個包裝都冇拆嘅，好新淨。咁100% new 啦，真係。係啊。你 give away 送出去都得。都好喎，嗱，依家咧就進行呢個 give away 啦。如果你哋覺得我今次呢條片咧係講得最好嘅話，留言 Yuna 想睇更多咁樣咧，咁我就會送出呢個 Yuna 攬過嘅史力仔。係啦，就會送呢個史力仔俾你啦。然之後2月啦，就拍邊度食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影咗一個好戇鳩嘅嘢。每一格啦，自拍嘅館咧就有2格噶嘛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入咗錢啦，但係我哋去咗第2個格度影相，所以結果咧係有勁多格係空咗噶。臨尾先有幾個人喺度咯，我哋就喺度諗緊。係咪影緊㗎啦？影下喎，冇理由隔離有聲喎。呢樣嘢係我2月最深刻覺得最搞笑、勁分嘅嘢啦。然之後3月咧就死啦，就墮入情網啦。我就中意咗一個男仔啦，佢係史上第一個唔中意我嘅人咯。係咪令佢唔中意你？唔係啊，生病了啊，即係發燒啊，我咧漏夜就趕翻嚟啦，跟住咧就買藥親手煲粥俾佢食咯。咁我心諗咁窩心嘅女人有邊個唔中意？4月就係去到求愛之旅啦，即係同一個人先。係同一個人，今日我就追佢啦，佢要去泰國旅行啊嘛，咁我又覺得突然之間有 friend 邀請我咧去參加呢個 music festival 喎，即係類似 S2O 嗰啲 friend 啦，咁我就覺得人生點樣都要體驗一次㗎啦，點知都係唔得嘅。好青春啊！你今年真心啦，4月咧，所以咧就覺得好失戀啦，跟住我就即刻就要去多一個散心之旅。嗰啲4月好似你去成日去旅行，3、4月都約唔到去拍片啦。咁咧就覺得係好 sad 好 sad 啊咁樣啦，咁就要去咗呢個韓國啦，咁又係參加呢個 music festival，咁呢個就係 EDC 嘅韓國嘅音樂節啦。咁當時咧就勁凍啦，所以其實係一定要跳咯，即係你個人要好 enjoy 一直跳舞咁樣咧，你先會熱少少。如果唔係你企喺度欣賞嗰個音樂咧，係絕對係凍僵嘅，因為佢個體感溫度咧，我覺得係得3度啦。好，5月咧就係我嘅生日月啦，同埋呢個係我唯一全年嘅運動量，就係同我啲朋友去打啲 war game 啊。係啊，喺室內打 war game 啊。好啦，6月就係去咗海洋公園嘅下水禮，第一次去咯，咁大個女以嚟，所以係好值得買。孫近嗰張泳衣相啊，第度冇得睇㗎。
7月啦，我就去咗睇 Typhoon Yoshi 嘅演唱會啦。咁啊係第一次感受呢個企喺度睇演唱會，因為佢係企位嚟嘅，而且企位先係 VIP 位嘅喎。坐喺度以為好舒服啦咁樣，但係其實企喺度嗰個先係 VIP 咯。下邊一堆人咧就係近距離去睇啦，佢啲肌肉咁樣啦。跟住咧仲有阿林家謙會瞓落嚟咯。咁我哋玩咗嗰一 part 啦。7月嘅時候我都去咗台灣旅行啦，又係去咗 Music Festival 啦，跟住就去咗台灣嘅 S2O 啦，咁好靚咁樣嘅。各大 music festival 可以去咯。冇錯，我覺得 Music Festival 真係好正啊！好8月啦，就係我哋嘅 show 啦，咁慶祝我哋唔係慶祝呢個話告別天嘅一個 show 啦。跟住但係咧，我8月嘅時候再去多次台灣喎。呢個 trip 咧就係同屋企人去嘅。咁我就抽咗頭一日咧就去接咗呢個 model 嘅 job 咯。我第一次喺台灣就做 model 咯。呢張相係佢哋影嘅，咁我覺得好正啦咁樣。好9月咯喎，咁9月咧，我就去咗海洋公園玩啦，然之後咧就去咗貓咪 cafe 嗰度撚嗰啲貓咪啦，自己第一次搞嘅 model 嘅影會活動。咁我其實都做咗 model 都幾年啦，但係我自己第一次搞嘅活動啦，就 with 我嘅表妹啦一齊做呢件事就係第一次。10月咧就去咗呢個 Sporky 啊，咁就都係類似 music festival， 但好似每個月都有 music festival。似阿肥啊！但係其實 music festival 同夜生活係真係兩樣嘢嚟嘅喎，真係大家可能有少少謬誤，覺得我去蒲啦，但係唔係咯，我係。冇咯，我冇。咁11月咧，我就有呢個自己好有勇氣咁樣咧，唱咗一次 busking。有個朋友佢係搞 busking 嘅啦，咁佢就問我想唔想試下，咁我就鼓起呢個勇氣，就覺得人生乜都試一次啦咁樣。咁去咗馬灣啦，馬灣就風景好靚啦，影咗呢張相。12月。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就俾我食到啦！我排咗成個半鐘啦，咁我 so far 係覺得會唔會再食咧？係會嘅，係原來係真會個心有啲心思想再食嘅原來。呢個就係我同阿比去倒數嗰一日啊，咁我哋就去咗呢個鬼佬級2026嘅 target 就係健步行步。我以為去多啲音樂會演，去多啲唔同類型嘅 music festival，繼續去 enjoy 個人生啦，因為你後生梗係要玩㗎啦，係咪先？我想問邊個教壞你先嘅？真係我冇諗過影響力咁大喎。因為我咧其實都要講下嘅，因為我係17歲開始跳到23歲啦，咁連續拍拖啦，咁啊成日都係戀愛腦黐住個男朋友，根本上係冇體驗過人生呢啲咁嘅嘢嘅。所以其實咧點解今年搞咗咁多呢啲咧，就係好似啱啱出世嘅 BB 一樣啊，接觸呢個世界啊。咁我其實回顧翻我都比較玩得多啦，好貪玩啦。雖然我覺得係正常嘅，但係以我呢個年紀，好似我頭一版嘅 slogan 就係原來時間已經過得好快啦，我已經唔再係一個小朋友，即係我已經差唔多步入呢個初老跡象啦，所以就我唔應該咁貪玩咯。所以我2026年係盡量唔好咁貪玩，專心做多啲幕前嘅嘢啦。咁但係關於幕前嘅嘢，我都係選擇見步行步咯，同埋做好多啲自己想拍咩就即刻去拍咯。咁我就係完啦。嚟到呢個最緊湊嘅頒獎儀式啦，因為我為大家準備咗6個唔同嘅獎項，大家想唔想競投啊？唔想我就決定俾大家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首先咧，我自己整嗰陣咧，呢個最活在當下獎咧，我係諗住頒俾呢個 Yuna 嘅。每一個獎項下都有一個具體人。如果你憂鬱，你活在過去；如果你焦慮，你活在未來；如果你平靜，你活在當下。最大轉變獎啊！重要嘅人唔係一個人天生擁有啲乜，而係佢如何利用自己所擁有嘅能力。所以我會將呢個獎頒俾我。係啦，咁係你獲獎啦！正啊呢個。巨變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好啱你啊！最懂得享受人生獎就頒俾我自己啦。你冇得享受喎。應該用微笑同愉快來迎接每一日。跟住咧，阿 Tim 係呢一個追夢成功獎。厲害啊！因為係只要我哋有勇氣去追求夢想，每一個夢想都可以實現到。其實都好啱 Anthony 㗎。佢好肉。係啊。幫阿天袋攞住先啦。再攞住先啦。啱啲 Anthony 嘅話，我會覺得係呢一個最強毅力獎啊！永遠無法改變他人的諗法，但係可以調整自己嘅心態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啱喎，係渡邊直美小姐講㗎。我好中意呢句啊，調整自己心態。最強逆境求生獎就係俾阿比嘅。勝利屬於最堅忍嘅人，拿破崙。今年2025年，大家都過得好辛苦嘅，係啦。希望2026年嘅都可以實現到你哋 target 要做嘅嘢，同埋可以喺自己擅長嘅領域上都闖一片天。好啊，OK，下一條片再見啦。拜。